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Alicia，加拿大政府註冊移民顧問，歡迎大家嚟到每個禮拜我哋恆信嘅一個叫做國際移民留學生系列嘅。咁咧，每一個禮拜咧，我哋會介紹美加一啲中學、小學、私立學校或者係公立學校嘅。咁啊，主要目的咧就俾家長咧有多啲資訊啦，繼而咧就係選擇最適合佢哋小朋友嘅學校咧，俾佢哋去留學嘅。咁咧，今個禮拜咧就幫佢揀咗加拿大呢一間中學嘅。咁咧，呢間中學咧就係喺 BC 省啦，溫哥華呢個省嘅。咁樣咧就係 British Columbia 啦，係 No.1 High School，係一個全女校嚟嘅。咁就 according to 呢個 Fraser Institute 嘅呢個 ranking 啦，咁樣。學校嘅名咧叫做 Little Flower Academy，Best High School for Girls，淨係女校嚟嘅。咁佢個歷史咧就係追溯到咧就係1858年啦。咁就一個修女啦，叫做聖安。咁佢咧就一路喺 Quebec 嗰度咧，一路係開咗18間呢啲女校嘅。咁啊，即係天主教學校啦，咁樣。咁啊，私校嚟嘅。咁主要嗰個 principal 咧就係天主教嘅。咁咧，佢哋嘅2024年、2025年嘅學費咧，佢就係 day school 嘅，即係冇寄宿嘅。咁大概係加幣9000蚊度啦，咁樣樣。咁佢嗰個全部嗰個學生 body，佢係淨係 Grade 8同 Grade 12，即係冇小學嘅，呢個 high school 嚟嘅。咁樣，咁佢全部咧就全校咧就係有480個學生啦，咁樣。咁要着校服啦。咁佢係個學校咧就喺溫哥華嘅西區嘅。咁個區都幾好嘅，學校寫都幾靚嘅，咁樣。咁想知多啲關於間學校嘅資料咧，請你 contact 我哋啦，咁樣。咁如果你覺得你個親戚朋友都想知嘅，歡迎你同我哋 share 啦。如果有其他學校你需要我哋做 research 嘅，請你喺我哋 comments 嘅留言。如果咧就係有其他方面嘅資訊啦，請你 contact 我哋啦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